咩事啊？打嚟。就係啦，呢度有個車炒咗啊，我都唔知而家點算好啊。個車牌係 TB5034啊，嗰個運能啊，今日行11號嗰個啊。我好似打錯電話，係咪拖車場啊？第高層啊？高層咗咁就算罷啦。幾時嚟收車啊？你俾翻800萬我買翻部興能做補償就得噶啦。但係呢部我俾你乜喺你人工度靠。我大佬佢人工我唔靠，我唔使食飯嘅，我唔使交門交嗰啲嘅係咪啊？我大佬你唔幫我去車啊？點解我會嚟呢度跑出嚟對唔人跑咧？冇派錯車嘅。你啱先話係考整爛咗架運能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點解吹啊？咁 sorry 啦，我講錯價錢啊，唔係800萬啊，係1000萬啊。點解你分得多啲？我前次都俾人啊，得唔？但你做時人啫，你真係睇得咩？你放心啦，你冇錢俾，九巴會幫你嘅，喺你啲人工度扣翻就得噶啦。我呢啲會你咪直接喺中國嗰邊砌車，咁樣個車就會爆炸啦。